各位，我而家炮製緊呢款美食叫做餅碎朱古力麵。好正啊！呢個朱古力，哎呀，飲啲朱古力，埋喺心底先，等佢溶一溶下佢個朱古力拉麵，溶一溶下，加埋啲餅碎攪勻佢，試一啖已經好食嘅，好食嘅。好味，值得推介。朱古力餅碎撈麵，隆重登場，阿彌陀佛，善哉善哉。